大家好，今日我嚟到粉嶺碧湖花園客戶，我入嚟睇下。客戶咧就喺客廳呢度就做咗一個間房櫃喎，咁就用咗白色嘅趟門。留意一下，設計師就唔想咁單調，所以就用咗兩隻顏色嚟拼色嘅。好，入到嚟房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揭開後開張書台。就可以擺隻腳落去，可以一路放嘢又得嘅。到時放咗床褥咧，就啱啱好個高度噶啦。跟住樓下呢一度咧，就做咗好大好深嘅櫃筒喎。咁啊，做咗啲圓弧邊就防止撞親啦，又角。好，到呢間房啦，間房咧就做咗上床下書台下衣櫃喎。好啦，到呢一度咧就係咁樣開，呢個咁樣揭，可以放好多嘢㗎。到呢一邊啦，就做咗啲書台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用埋入邊個空間啊。其實呢度係飄窗台嚟嘅喎。睇下我哋上床啊，都攞埋上面嗰個位置㗎。留意下，褪到入去㗎，用盡晒空間，所以咧呢個床頭位置咧就可以做到一個落身嘅掛衫衣櫃，就用摺疊衣架嘅喎。跟住入邊呢個位置咧，就做咗掛衫嘅大衣櫃啦，跟住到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做咗個拉櫃喎。係咪用晒所有空間咧？好啦，呢度咧就雙台，就做咗一個放嘢個可以，跟住到上面咧就做咗個琴架。同埋玻璃門啊！好啦，今日我分享就咁多，有需要訂做家私就歡迎揾我Angel預算下報價。